大家朋友好，歡迎嚟到極度心寒嘅一個交吹環節。嗱，今日咧講翻早上個禮拜話講嗰個果果同埋王子加呢個范姜彥峰嘅三角關係啊！哇，呢單嘢真係正啊！講真，我真係突然之間諗起以前細個咧睇嗰啲《水滸傳》啊，《水滸傳》裏邊咧咪有個故事咧講西門慶潘金蓮之後咪毒死咗武大郎嘅，我哋個個都睇過噶啦，細個嘅時候啊，即係電視又成日做。睇嗰啲文章又古時嗰啲文章又睇過咁樣啦。喂，呢單嘢除咗毒死武大郎之後咧，係一模一樣嘅。嗱，我其實好複雜嘅呢單嘢，佢好多細節嘅支線咧，關於一個三角戀啊、出軌啊呢啲咁嘅嘢。好多人唔知佢哋係邊個嚟嘅。坦白講，我之前都唔知佢哋係邊個嚟嘅。但係啲聽眾係咁叫我睇，我睇下睇下咧就覺得幾過癮，因為咧佢係一種咧濃縮咗近年啊。啲感情裏邊嘅恩怨情仇，近代人嘅感情觀喺呢度全部出晒嚟，睇到非常多嘢。嗱，我嘥少少時間咧講一講佢三個嘅背景先。嗱，首先呢個事主咧就係個女士，花名叫做果果啦。咁佢以前咧就係一啲啦啦隊嚟嘅，你知台灣有啲職棒球啦，嗰啲職棒球有幾隊嗰啲公司咧就整啲啦啦隊嘅，咁佢係其中一個啦啦隊嘅成員嚟嘅，亦都出過寫真集嘅。嗰個寫真集喺22年2月出，叫做《果民女友》。咁後呢班做啦啦隊嘅女仔咧，佢喺主流裏面嘅電視電影咧就比較少啲出現嘅，但係你喺網上邊咧就成日會見到佢哋嘅。嗱，近年咧好多好出名嘅，即係例如啦，又有阿林湘啊，又有阿 Lisa 啊，又有李珠根啊嗰啲。嗱，依家就俾啲韓妹攻陷咗，個個就睇晒韓妹，就少睇咗啲台灣妹。但係咧早幾年咧，啲台灣妹仲係好流行嘅，即係佢一多人睇喺網上邊收到一啲fans 嘅時候咧，咁可以出寫真集啊，出見面會啊。一大紮錢都可以揾到嘅，咁呢個果果咧就係做呢啲啦啦隊嘅。咁有啲人話：喂，呢啲啦啦隊好多其實都係揾老細啊咁樣，最後尾都係識人啊咁樣。喂，咁啊梗係啦，你真係唔好咁話人，條女靚嘅都係揾老細嘅啦，唔通揾個普通人咩？一定唔會嘅。嗱，於是乎咧，呢個女仔咧喺2022年2月咧就同咗一個模特兒。日本同埋台灣嘅混血模特兒就係結婚，咁呢個男仔咧幾靚仔啊，高高大大，個名咧就係叫做范姜彥峰，英文名叫做阿 Zack。呢個男仔咧佢做過嘅電視電影咧就唔多嘅，都係做啲模特嘅工作多。咁我睇翻佢嘅背景咧，呢個范姜彥峰咧高高大大1.8米幾啊！嗱，呢個女仔睇佢嘅款1.6米都唔夠嘅。嗱，呢個男仔佢曾經咧喺2011年咧有一啲叫夢幻之星男模特兒大賽攞過亞軍。14年咧又參加過啲真人 show，叫做《中國好男兒》嘅北部賽區裏邊嘅晉級選手。咁你揾到佢做過嘅嘢咧唔多，多數都係玩啲遊戲節目啊、綜藝節目啊，同埋一啲平面啊、一啲廣告裏邊嘅一個模特兒嚟嘅。嗱，咁另外一個咧勾人老婆嗰個人咧，即係阿西門慶咧。西門慶就多人識啲啦。西門慶就係王子，個名咧就係叫做邱勝宇嘅。邱勝祥咧，邱勝宇嗰個字應該係宇字嚟嘅。邱勝宇，咁佢係1989年出世，35歲，亦都係棒棒堂裏邊嘅成員嚟嘅。呢個王子咧，平時咧就係以唱歌同拍戲咧就係為主。咁2025年咧都得到過金鐘獎實景節目主持人獎嘅。嗱，呢條友咧就出晒名就係食家嚟嘅。你睇翻咧呢個王子嗱，靚唔靚仔？咁梗係靚仔啦。有啲人話：唔係啊，嗰個。范姜靚仔過佢好多，又高大過佢咁啊，見仁見智啦。但係我覺得王子就靚仔啲嘅，老實講。嗱，佢專係食開姐姐，食開啲即係年紀大少少嘅。嗱，佢以前咧喺2012年咧，有人就報導過佢同埋楊丞琳咧就交往過嘅，亦都好中意帶啲女咧就去外遊嘅。咁佢13年咧就俾人見到佢同楊丞琳就去夏威夷嗰度玩啦。後來咧到14年咧。就因為雙方工作好繁忙，聚少離多啦，於是乎就分咗手。但到18年咧4月咧，佢就俾人多次影到佢同埋香港好出名啦女演員阿鄧麗欣啊 Stephy， 即係嗰個方力申以前條女。咁啊 Stephy 就同佢外遊就搭上咗啦，然後就熱戀，最後尾咧又去泰國蘇梅島啊玩啊，好開心。咁大家承認咗大家嘅戀情咧，一路啦。鄧麗欣同佢由18年到21年咧，然之後就喺社交平台，大家就宣布3年感情啦，行得唔短㗎，3年感情啊，就分咗手。後來咧有啲人話，因為王子就好花心，成日去夜店玩，甚至乎咧玩到唔返屋企。
識咗啲台灣嘅髮型師，就導致咧兩個感情就破裂咗啦。咁後來咧，阿 Stephy 啊鄧麗欣咧就喺 Instagram 嗰度就撐過佢嘅。佢話：我嘅舊愛係一個好好、好善良、好傳統嘅男仔，品德好啊，對家人好，對朋友好，對自己都好好，好珍惜自己嘅身體，亦都唔飲酒、唔食煙、唔愛夜生活。嗱，我認識佢或者朋友認識佢都好清楚佢嘅為人。嗱，大家唔好揣測啦，感謝晒大家。嗱，佢唔係歐婆，唔係食嘅。嗱，呢啲嘢我覺得呢，就人要面樹要皮啊，係咪先？你識咗個男人，如果你數佢呢，你自己都冇面嘅，因為你揀噶嘛，你揀嘅人代表你嘅一個身份，亦都代表你個品味啊嘛。你揀咗條仔，哇！點解佢叫雞嘅係咪先？咁你唔好講啊！算啦，唔好講，佢冇事㗎，冇事㗎，死都唔認啦！啱啱先？嗱，我睇到呢度呢，大家應該有件事嘅基本嘅一個概念啊。點解會爆呢單嘢出嚟呢？事緣呢，台灣人就話有一個咧叫做美國出野團，唔係美國出軌團，都唔係。其實咧就王子同埋果同埋另外一啲人咧就去咗美國嗰邊玩嘅時候咧，就大家玩到哇情投意合啊，卿卿我啊，經常做啲情侶嘅動作。總之呢班人好混亂嘅。咁玩完之後翻到去台灣啦，突然之間咧嗰個果咧就話唔翻屋企，就俗語所謂嘅撩咗去啦。咁撩咗去之後，同一時間咧呢個范姜咧就出咗一個聲明，就話佢老婆同王子咧有啲越軌嘅行為。自從去完美國玩之後，就唔翻屋企啦，直頭走咗去啦。咁就話要離婚嗰啲咁樣啦。咁於是乎呢件事呢，就個傳媒就開始爆咗出嚟啦。嗱，睇到呢度我覺得奇怪。嗱，我諗好多人呢都睇過阿王子同埋阿果喺美國玩嘅時候嗰種開心㗎啦。哇，好開心啊！嗰啲拍晒手咁樣。哇，點解有兩個人妻同埋兩個男人，又唔係佢老公去咗美國玩，件事又得嘅呢？冇理由佢老公俾嘅喎，正常嚟講應該唔俾喎，點會俾個老婆同兩個男人，兩個老婆同兩個男人去美國玩咗2個禮拜啊？大佬玩咩啊？玩換妻啊？唔係換自己妻喎，大佬你換人哋個妻喎，大佬自己妻又唔換啦，換人哋個妻。你究竟咩事呢？我就睇一睇，原來咧佢哋唔係4個人去㗎，即係唔係2 pair 男2 pair 女去出軌團㗎，入邊有好多人㗎，仲有其他人㗎。即係有成7、8個人就去美國嘅 LA 嗰度玩，就話去玩幫阿王子慶生。其實咧話有人贊助咧，有啲品牌贊助佢哋過去咧，例如啲手機殼啊、面膜啊啲無謂嘢贊助佢哋去。後來呢啲人篤爆咗，佢話其實唔係贊助㗎，係因為王子想同呢班人去美國玩，就慳翻啲旅費。於是乎就叫啲經理人咧四圍喺度拗啲酒店啊、住宿啊、門票啊咁樣，就希望咧就幫佢哋做廣告，就賺取翻有一啲贊助咁樣。點不知好多人咧就唔 buy 之後，你見佢哋去玩咧都唔係好有錢咁樣玩嘅，都係2個人住一間房啊，諸如此類嘅，大家好似好開心咁樣。咁翻到嚟之後咧，阿果就走咗啦，就冇再翻屋企啦。咁有啲人就開始爆呢件事出嚟。佢話：喂，嗰個王子好大劑喎！佢話之前咧係咁搞人老婆喎，有鋪癮喎。嗱，我見到最誇張嘅一件事咧，就係有一次范姜同埋果同埋個女同埋好多朋友喺個聚會入邊嘅。咁王子都有去嘅。喂，大佬你食人老婆，你唔好參加呢啲聚會啊！大佬，佢不單止照參加呢啲聚會，嗰個王子咧喺影相嘅時候咧，忍唔住仲摸一摸咧阿果個頭喎，咁咧就好似好開心摸一摸自己條女咁。嗱，我覺得呢啲就係好黐線。喂，呢啲唔係偷食，呢啲叫做明戀。喂，你有時咧，你知嗱，唔係話咩道德嘅嘢，即係呢個世界偷情咧就比皆是啊！世界嗱，我唔鼓勵啊，但我理解點解佢哋咁做。你同人偷情，你參加人哋屋企聚會，一度玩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問題嘅。有時候你忍唔住手，你慣咗見到條女攬住佢啊，因為阿果人哋老婆啫，但係唔喺佢老公面前，佢係你條女嚟噶嘛，啱唔啱先？你玩多2玩，大家唔小心攬一攬腰，打咗個茄輪，哇！你一時醒唔起人哋老公喺度，唔小心打咗個茄輪，咁咪大鑊啦！即係玩慣手，喂死啦仆街啦，打茄輪，喂人哋見到，咦？點解你同我老婆打茄輪嘅？啲朋友見到，咦？你點解同佢打茄輪嘅？哎唔係啊，朋友嚟啫嘛咁樣，唔係喎，伸晒嚟攬住貼晒打喎，咁你仆街啦！
人真係意亂情迷嗰下呢，一時之間諗唔到，唔記得咗自己喺邊㗎。有時會你慣咗手啊嘛，你叫佢過嚟嘅時候，一嘢攬咗腰咁，你唔知道係咪先？你冇避忌，你就最好就唔好去。哇！點解佢咁夠撲參加人哋啲聚會嘅？嗱，除咗果果同埋王子之外呢，另外嗰批人都係邪門嘅喎。佢無端端嗰條女，即係嗰條女唔記得咗叫咩名啊，都係啲邪物嚟嘅，好似叫簡言睿啊。嗰個女仔好似叫簡言睿。你玩一個唔知海盜船嘅時候，喂，你驚啊驚啦！有乜理由攞隻手？你自己都係人哋老婆嚟嘅，你坐咗一個男人隔離挨住晒咁，跟住一驚嘅時候攞隻手搭咗去人哋大髀內側喎，大佬大髀內側。喂，大髀內側啲男人嗰啲唔係亂撳㗎，你撳人哋大髀內側嗰下嘢側少少到追啊，大佬，你唔好掹住人哋條追，喂，好驚啊！一撳落條追到，我就覺得拗晒頭。咁佢老公見到嗰啲咪，喂，你玩嗱，冇人見到你玩咩都得，呢個世界，即係大家都知㗎啦，係咪先？即係暗碼底點玩都得，你冇人知。喂，你夠撲擺上網嗰度勁喎，我真係未見過。嗱，我啲都唔係算係道德人嚟嘅，但我見到都拗晒頭。喂，你夠膽擺上網嘅？你人妻嚟嘅喎，你翻屋企你老公唔詐型咩？咁奇怪嘅呢班人，即係咪現代啲人唔使理咧？嗱，越爆咧就越勁。後來咧，自從阿范姜彥峰喺個社交媒體嗰度控訴佢哋超越朋友關係之後咧，嗱，好奇怪，呢個王子認嘅。嗱，呢個王子咧就話係我哋嘅互動係超越咗朋友界線。咁朋友條界線係咩咧？即係去到邊度為之朋友嘅界線咧？咁就唔知啦。總之佢就認咗呢件事。嗱，點解佢要認咧？我諗嗰個果果咧成日冇翻屋企瞓咧，就過咗王子屋企瞓。咁王子都知道啦，佢住喺周杰倫俾佢間屋度住噶嘛，唔收佢錢啊嘛。周杰倫就俾咗間屋佢住，可能人哋影到好多嘢，咁你冇得抵賴啦。喂，跳到你係人妻嚟嘅，你過咗條馬路屋企過夜做乜 Q 啊？捉象棋啊？唔好玩啦！所以佢就呢個王子咧就焗住喺度認嘅。嗱，阿范姜咧就話即係好心碎啦，就睇到好多嘢，就確定佢有外遇。於是乎咧就表示協議離婚。咁協議離婚咧就佢要求攞16萬，即係阿果果要俾16萬佢先至協議到離婚。咁佢當然果果就冇啦，有 Q 嘢撈咩係咪先？咁16萬咧邊個跌咧？咁王子啊，你估好多人之前就講，喂，同你玩啫，依家要跌水唔幫你跌啦。嗱，點不知好奇怪喎？王子咧就承認咗同佢超越咗朋友應有嘅界線，亦都對此深表抱歉。咁啊，亦都會暫時沉澱下，反省自己嘅行為。咁有冇繼續 keep 住食先？嗱，我覺得嗱，照反省，我一路反省一路食，越食越反省。嗱，佢認頭喎，不過佢話嗱，我冇16萬賠俾范姜，你要協議離婚唔緊要，我冇16萬分期俾得唔得？咁啲人就開始覺得，哇！你撈咗咁耐，16萬台幣都冇。即係撈咗咁多年，撈到35、36歲，冇理由冇喎。總之佢就話，我以前幫老豆還錢，就分期俾你嗰筆數。你睇到呢件事呢，點解佢會認頭呢？因為佢冇得縮啦，去到呢下，你冇理由出嚟講話，我同佢逢場作興嘅啫，去美國玩。喂，大佬，你要我俾錢，梗係唔俾啦。佢認咗呢，真心相愛呢，即係我係真愛嚟嘅。咁佢有機會翻到身嘅，因為我認頭照顧佢，咁你過2、3年，喂，大家性格不合撇咗啦，咁樣我幫你找一條數，你離咗婚啦。因為法律咧就容許你結婚，亦都容許你離婚嘅，係嘛？即係佢冇話唔俾你離婚。你依家當我真感情嚟㗎，沉咗船，女嘅又沉咗船，男嘅又沉咗船，冇辦法啦，真愛啊，生咗個女都真愛，婚後出現真感情，咁呢啲叫做咁啊幫你賠啦。咁你話賠16萬咧？對方梗係唔受啦。如果我係范姜都唔受啦。第一，你俾唔到，你要分期俾，你之後還俾我，你都冇嘢做嘅。之後你俾人斷咗米路啦，你爆咗形象嘅，你就一定冇嘢做，冇嘢做你點俾我？係咪先？咁我同你簽完離婚之後，喂，協議咗你走咗，咁我同邊個追啊？你唔俾我，我咬你食啊？咁佢一定唔制啦。呢樣嘢，有啲朋友咧話，喂，如果你係王子，你會唔會俾個16萬？我一定唔俾。嗱，首先我個 point 係，我都爆咗鑊咯，我都抹咗面，我都借人老婆，衰到咁，啱啱先？你就爆咗鑊，我做咩仲要俾你啫？我俾咗你之後，我都係爆鑊㗎。
我如果俾咗係我抌200萬落去嗰啲慈善機構、兒童協會啊乜都好啊，我贖罪嘅，我食人老婆我唔啱，我俾200萬贖咗罪先，即係叫做贖罪，依家贖唔到啦。跟住我俾多200-300萬嗰個嗱，我幫到呢度，你自己屋企嘅事你自己搞掂，即係當你第日湊個女啊，俾你生活住先，嗰度200-300萬台幣有排用啦，台灣。你同你老公傾清楚先，總之你搞掂晒離婚嘅，我同你一齊。我俾我就咁樣講，我唔會幫佢俾你1600萬嘅數俾對方咯，我一定唔會俾，因為你爆咗鑊啦嘛，俾你做咩啫？你話你未爆嘅，俾揞口費你嘅，咁咪揞咯。但係所以我覺得佢哋兩個都沉咗船㗎。嗱，你唔幫佢離婚，你就日日冠住食人老婆嘅罪名。嗱，佢離咗婚嘅，台灣好快嘅啫嘛。台灣離婚咧就你上去嗰啲民政處度。男女雙方有冇嘢爭？冇嘢爭，撫養權爭唔爭？唔爭，一齊簽字即刻離婚，係即刻離婚，唔使揾律師，身份證即刻轉翻一張俾你，係單身嘅。你一單身咗，你以後同佢一齊，你唔使俾人講先即係你唔使俾人講。但係依家你又分分鐘楞住條女，跟住你又日日食人老婆掛名上，咁你好難睇啊嘛。所以我覺得佢想俾呢條數嘅原因呢，就係同你即刻離咗婚先，幫個社會嘅輿論止咗啲咳先。佢咁樣呢先至俾嘅。嗱，你睇翻呢單嘢呢，個恩怨情仇呢好重嘅，特別係個女仔呢，係直頭係現代版嘅潘金蓮嚟㗎。好多訪問，好多人抄翻出嚟，阿果同埋范姜上網喺度晒恩愛啊！老婆即係好好啊，當其時點。你留意到每一次呢，阿范姜喺度講嗰個果好多謝佢，好感謝佢嘅時候，嗰個果呢係一啲反應都冇㗎。你正常都話我都好多謝我老公啊，好愛我老公，佢冇回應過㗎。次次講呢啲呢，佢就轉咗另一個話題，就唔俾翻個愛情嘅表達呢，係去回應翻佢老公㗎，係冇㗎。反為你見佢同王子哇出嚟玩嘅時候，嗰種眉頭眼額啊，嗰啲眉來眼去啊，幾啦好睇啊，係咪先？嗰啲眉來眼去，大家又拍手啊，又好開心啊咁樣，好似非常之咁快樂。嗱，其實呢樣嘢呢，即係等於我哋以前啲即係上兩代嘅人成日同我哋講，喂，你結婚你玩夠未㗎？你未玩夠呢，就唔好結婚喎。好明顯呢啲係未玩夠啦。你結咗婚，你要湊女喺屋企，你點都要睇住個細路㗎啦。你去唔得邊度嘅，然後你分分鐘又要做下家頭細務啊咁樣。當你有工人有剩啊，你都要幫手睇下㗎。你韞咗喺度1日2日3日4日，長時間韞，你知大細路㗎啦。你頭嗰1-2年你出唔到街嘅，基本上日日到佢行嘅時候，你要看牛咁看住佢，又驚佢掹電視，又驚佢整親，又驚佢跌親。你幾年啊，讀到小學啊，你直頭出唔到街噶啦，可以話出街都要帶埋佢噶啦。嗱，你叫佢唔玩呢，佢唔得嘅。好明顯呢條女係仲未玩夠，好想出嚟玩。一見到王子有咩做啫？咪搏嘢咯。咁你去到嗰度好開心㗎，係咪先？翻到屋企做下即係做媽咪喎，又要做人老婆喎，屌要睇人面色，又要分鐘煮下飯咁。我喺出邊開開心心，咁呢啲咪就係未玩夠咯？傳説中嘅未玩夠咯。好啦，到件事爆咗鑊啦，爆咗鑊之後，咁個女仔咧就即刻講，個男人咧好多時候啲錢供屋企裏邊嘅錢啊、家用啊。任何嘢呢，我出咗好多成㗎，有成6-7成我出嘅，7-8成我出嘅，即係言下之意話個男仔揾唔到錢，個女仔呢就自己拎好多錢出嚟。咁當然啦，你唔好理佢真定假啦，我就唔係好信啦。即係個男仔我覺得點都有負責任嘅喺頭家裏邊，個女人就拎翻出嚟數。嗱，呢啲咪就係近代嘢咯。嗱，近代嘢就係嗰啲感情，你唔好好似以前咁諗住，喂70年代啊、80年代啊嗰啲女人。有咩事同你頂一頂先，同你捱一捱先。你依家啲女人係唔會同你捱嘅，真係嘅。佢嘅成長，佢都爸爸媽媽錫嘅，有啲佢都未捱過。佢結咗婚，點解同你捱啊？你知啦，人有3衰6旺，你一冇起嘢做，衰起上嚟嘅。你講緊翻身，唔係講緊一頭半載喎，1年半載喎。你分咗幾年都冇得翻身，佢點等你啊？佢不如揾個第二個。嗱，依家啲人呢。有少少知識水平嘅，少少知識同埋知識水平。嗱，知識加知識兩樣都有，或者你是但有一樣都好啦。你係知道你唔會抌時間落對方度等佢翻身嘅，你係不如換個個，換個個係一定最快嘅。嗱，我唔係講緊叫你咁樣做，我亦都唔係講緊話咁樣係啱，
但係好明顯，你見依家嘅人係用呢種方法去對待呢個感情啊嘛。一有時咪走，大條道理佢唔掂，乜乜我拎唔到錢翻嚟，咪走咯。佢唔會話，我俾啲時間佢喺身邊支持佢。嗱，冇咗呢支咁嘅歌仔唱嘅，所以佢咪即刻爆呢樣嘢出嚟咯，理直氣壯佢冇錢拎翻嚟啊，我咪走咯。即係佢仲要好理直氣壯咁樣講呢樣嘢，即係佢個價值觀本身咧就係咁嘅。嗱，依家你睇感情咧，你要分堆咧就係分邊個年份出世，邊個階層嘅。你要知道你去飲啊嗱，但我諗相信大家好多朋友都去過結婚酒都飲過㗎。鋪出嚟嗰啲咩成長片段啊，噼里呱啦，我都成日都講嗰啲成長片段，其實就係吃喝玩樂，即係你經歷嗰啲嘢，根本就去旅行啊，好開心啊，上住去雪山好凍嘅時候，佢陪住我扶住我，哇！如果唔係扶住我啊，跣落山死咗啦咁樣。佢哋嘅苦難就係咁嘅啫，冇話一啲捱過啲乜嘢，你見到佢哋經歷過啲咩？嗰啲經歷過嘢好薄弱嘅，係薄弱到只要一有問題出現。好多時候唔係你走就係我走嘅。喂，你結婚嘅時候有頭家就要講錢。依家個社會千變萬化，你以前可能有份工做20年都仲揾到錢嘅，你今年掂，你依家份工出年都唔掂，個世界都唔知發生咩事，個變化咁大。你兩公婆一齊，人一定有三衰六旺嘅病啊，諸如此類嗰啲。你有時你依家就換就走，咁或者你出邊有個對你好啲。仲有人唔介意嘅，結咗婚有個女嘅，照你嘅，咁咪走咯。嗱，呢個世界依家就係咁樣，所以你話信感情，信嚟托啊！你真係唔好信呢樣嘢。嗰個王子咧就仲奇怪，你生得咁靚仔，你嚼女係梗噶啦，你唔嚼女，你阿媽打你啦，你老豆係咪先一巴聲你啦？啱啱先？喂，你揾啲靚妹嚼啊！你揾啲即係冇結婚嘅20零歲嗰啲靚妹識啦。你識啲結晒婚有個女又唔係好正嘅托咩？你出嚟玩點玩都得啦。做乜要揾個人妻啊？佢擺明中意食嗰啲嘢，你知唔知啊？即係我就中意嚼呢啲，好似曹查理咧，以前周星馳嗰啲劇情咁。曹查理呢啲點啊 ？Peter 勁定我勁啊？嚇邊個勁啲？佢中意講呢啲嘢，所以佢就中意玩呢啲嗱。至於你話佢會唔會同佢天長地久咧？嗱，我俾個嘢佢，不如咁啊！你而家直頭唔好講咁多，同佢整翻件中出話我同我講有咗啊！依家你唔好你真係有咗，你假有咗，我哋喺美國嗰度整大咗個肚啊，焗住要離婚啊！幫手啊，范姜嗱，俾翻幾嚿水你收順啲啊！喂，依家大咗肚啊！嗱，你老婆又好，我老婆又好，邊個都好啦，總之佢大咗肚，你認唔認頭先？唔認頭都要生噶啦！你咪講呢啲咯，係咪先？你咪真愛咯，你咪喊咯出嚟，即係我係公關嘅，你出嚟喊先，你出嚟喊，你話係我係錯，中意咗人哋個老婆，但係感情嘅嘢冇得講嘅，真係對唔住大家，我控制唔到，我真係真心中意佢，你爆呢啲嘢出嚟咯。嗱，我成日都叫人一有呢啲咁嘅問題爆咗鑊嗰啲，你學幾個人，嗱，有幾個人你要學嘅，阿成松大哥。阿譚校長嗰啲，佢唔理嘅，佢出到嚟，冇辦法啦，做錯嘢，屌你點啊，係嘛？你許志光嗰啲咪喊咯，擺明見到你喺的士度揸波啊，溝女啊，你打機落得係咪先？爆鑊咁爆啦爆，佢冇嘢噶，咪喊咯，對唔住啊，錯咗啦咁樣，你咪學呢啲咪得咯，你梗係學呢啲啦，仲要周圍走添，日日出嚟食飯啊咁樣，點樣借人老婆啊？冇辦法啦。孤家寡仔，真係中意咗佢好耐啊！點樣知佢同我訴苦，訴下苦之後，跟住飲咗杯唔知嗰啲咩雞尾酒，飲完雞尾酒之後，突然之間，死啦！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冇着衫喎，大家咁喺鋪床度瞓醒都唔知咩事，都有冇搞過都唔知。對唔住個朋友啊！屌你咪講呢啲咯，係咪先？你一出嚟講你講咩話？我就超越咗朋友界線啊，咁樣冇意思嘅。你就喊出嚟喊，兩個攬咗喺度喊。對唔住大家，感情喺真愛喺結咗婚之後出現，好多人都試過嘅。點解人哋可以得，我哋唔得啊？我哋係公眾人物，我哋都有戀愛嘅權利噶嘛？你咪講呢啲咯，有一班人撐你噶，係咪先？嚇嗱呢單嘢咧，究竟仲有啊？近排仲黐線啊！哇，有人咧放咗啲相出嚟咧，就唔知真定假啊！見到咧嗰個果果咧帶埋王子咧翻自己老公屋企嗰度搞嘢，冇着衫攬住喺後邊咁樣狗仔咁樣喺個浴室裏邊，啲
網民咧認得出嗰度係阿范姜屋企嚟嘅喎，喂，你咪帶埋個男人翻屋企玩咁癲啊嘛？等你出街玩，大佬你出街冇聽嗰啲唔方便去，你咪去男仔屋企咯。王子有屋企噶，你點解唔去佢屋企玩，要帶佢翻屋企玩咁黐線嘅？同埋嗰個王子好中意參加佢老公一齊嗰啲聚會嘅喎。好中意啊！都唔知係咪衰起上嚟鬼乸鼠鼠咁樣咧？趁佢老公唔覺嘅時候入去廁所裏邊攞嘢嘅時候，一揸幾嘢啊！就係要嗰下嘢刺激感，就係嗰下要犯罪感先覺得興奮，係咪咁樣咧？就唔知道啦。咁奉勸大家一句嗱，識女人咧唔好識啲有老公嘅，到時咧一爆鑊嘅時候咧你輸緊嘅。另外咧教仔揾老婆有兩句：襟小爛做冇詐型，淫賤得嚟夠忠心。你揾到呢啲女人咧，就留住佢啦。淫賤得嚟夠忠心，我都仲未見到啊，仲未揾到。襟小爛做有詐型有嘅，淫賤得嚟夠忠心，我未揾到。idea 就係揾啲咁嘅人，冇啊，真係實在啊。好嚇，聽日同大家見面。聽日咧想講一單嘢就係近排咧有一個男星咧，就個老婆生咗肝硬化應該係，咁就籌140萬，社會上面有好多意見啊！我有啲個人嘅感受呢單嘢度講出嚟嘅，聽日再講呢一單海俊傑同老婆籌期呢單嘢，聽日再見，拜拜。